廣東經典嘅街頭小食碗仔翅，呢兩日天氣降溫，整返碗飲落去，全身暖粒粒，真係好正。家庭版嘅詳細做法分享俾你哋。我呢度買咗一個新鮮嘅雞髀，一副5蚊雞嘅雞殼，一細嚿嘅豬展肉。唔想咁肥膩呢，啲雞皮我已經叫老細幫手剝咗㗎喇。全部飛好水之後，轉入個砂煲度啦，加返一細劑劑嘅瑤柱，落埋幾片薑添，中細火先煲佢20分鐘。呢個時候我哋嚟浸返啲粉絲，用暖水嚟浸呢就比較慳時間。除咗粉絲之外，我呢度仲浸咗一啲木耳同埋冬菇。啲木耳呢買嘅就係木耳絲嚟浸嘅，所以唔使切㗎喇。冬菇呢就改刀將佢切成細條。煲到時間差唔多啦，將啲肉類同埋瑤柱撈返起身。烹凍到唔辣手嘅時候，將佢搣成咁樣嘅條狀，越幼越好。煲過嘅瑤柱都係輕輕一捻就碎㗎喇。全部處理好之後，倒返入頭先嘅原湯度，啲浸冬菇瑤柱嘅水都唔好嘥，一齊倒埋落去。呢個咪就係天然嘅味精咯。開中火煮多佢10零分鐘。呢個時候我哋嚟調返個芡汁，有馬蹄粉就盡量用馬蹄粉，佢冇咁容易反水嘅。加返啲清水撩勻勻，擺埋一邊備用。浸好嘅粉絲呢都用剪刀剪一剪。嗱，碗仔翅整得好唔好食，呢個粉絲好關鍵，因為啲差嘅粉絲呢整出嚟係結塌塌，一啲都唔爽滑嘅。如果你市場未買到個滿意嘅粉絲呢，推薦你哋試下山東呢個正宗嘅龍口粉絲，佢有300幾年嘅加工歷史㗎啦，配料表非常之乾淨，佢仲有地理標識㗎，一包裏邊有10集。平時用佢嚟整涼拌啊、打邊爐啊，或者整海鮮煲做餸都好正㗎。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就落埋啲粉絲落去，調味就好簡單嘅，俾啲鹽同埋胡椒，啲咁多嘅老抽攞嚟上色。頭先調好嘅馬蹄粉水呢，我哋一邊撩就一邊慢慢咁加入去，撩到自己中意嘅濃稠度就得㗎啦。關火之前淋返啲雞蛋液，最後再滴返幾滴麻油，咁就大功告成㗎啦。呢份碗仔翅絲滑嘅湯底帶住爽脆嘅食材，一口全身暖粒粒，真係好正啊！講得咁詳細都睇到呢度咯，點個讚鼓勵下，你都嚟試下啦〜